榮休大主教你好，我哋係聖馬太小學嘅學生記者，我係6A 班陳影彤，我係4A 班陳子琪，我係1B 班胡可宇。歡迎你哋。今日真係好榮幸嚟到主教府訪問你。作為聖馬太第一屆嘅畢業生，我哋可唔可以親切啲叫你一聲大師兄啊？多謝多謝。大師兄你好。你好，你哋好。大師兄，當年你讀書嗰陣，校園環境係點㗎？當時咧，大家都知道咧，個校舍就唔喺而家個校舍裏邊嚟啊，喺荷里活道就一座舊式嘅唐樓。前邊一個座，喺新街嗰邊咧就另外一個座，咁中間有個走廊連埋嘅。咁嗰間屋只係4層嘅啫，係木樓嚟嘅，就環境咧就相當好。你哋都知道對住就大笪地啊嘛，一個空曠地嚟嘅，附近就冇乜閒雜人嘅，好清靜。咁就校舍唔大啦，好簡樸，但係好安靜、好清潔。就只不過咧，就係時時咧要關心咧同學嘅上落嘅問題，因為木樓嚟啊，所以我哋咧係全香港我諗冇乜幾多學校有咁嘅。我哋每逢即係放學、返學、小息咧都有站崗嘅。每層樓咧都有同學站崗，主要作用咧就唔好俾同學走來走去。第二咧，就算你行咧都要輕步，唔可以大力。所以時時都聽見同學講輕步輕步咁樣啊。所以咧就當然啦，因為校舍嘅緣故咧，冇乜多餘嘅活動地方㗎，只喺荷里活道樓下嗰層咧。就係做呢個朝頭早嘅聚會啊、體操啊、唱歌嘅地方噶啦。後邊咧每一層樓咧都係一個班房嚟噶啦。前邊咧就長啲咁多咧，所以一個班房之後仲有啲地方留去做第二樣嘢。譬如2樓咧就係校務處嚟噶，佢係非常之簡單，冇特別房㗎，冇乜嘢去，但係啱啱夠用。所以一簡單係舒適係寧靜係非常之好噶。以前你最中意學校邊個地方㗎？學校咧，當然我而家先知啦，舊陣時都唔知啦。第一係小班教學，因為每班係20人咁上下啫。想多都唔得㗎，班房限住晒。咁你知道咧，小班咧有好多好處啊，同學之間嘅感情接觸發展，同時老師對學生嗰種嘅接觸關懷，亦都係密切咗多咗。所以第一，學校最好咧就係細，大家都識啊，大家都知道，而且個溝通。個照應非常之好，所以咧細班第一有呢度好處啊。同時當時咧就唔止係學校細班咁簡單，我哋學生嘅生活就冇你哋而家咁多姿多彩嘅，即係你哋而家乜都有啦，我哋嗰時乜都冇啦，但乜都冇咧，而家係祝福嚟噶。就大家咧專心的
冇得選擇㗎啦，咪傾偈咯。又傾偈又交談喎，又互相認識喎，學識合作喎，係咪啊？咁又唔使分心喎，讀書就讀書咯，嚇，連波都冇得打㗎，咁冇得諗㗎。咁唔係我哋咪冇波打啊，因為我哋上晝班啊，咁啊下晝咪去打波咯，啊附近有個球場啊嘛，我啲同學就去打足球咯，唔係而家足球喎，4號波咋，咁細個嘅喎，咁樣，咁所以咧就係呢個學校咧係非常之好，同時咧真係師生關係非常之好，同學關係非常之好，係一個溫暖嘅家庭嚟嘅，所以咧呢個係好值得我懷念㗎。即係你放學之後，除咗打波，你仲會做乜嘢啊？做功課咯，啊，雖然我唔係咁勤力，咁但係我就唔記得，即係當然好多嘢做啦。咁就我記得咧係一個時期，就我啲寫字唔靚啊，好曳啊，自己都話唔靚啦，唔好話人哋話我唔靚，我自己都覺得好醜樣。咁就的起心肝，每日下晝咧就喺度臨帖，雖然臨咗好耐，但係而家啲字都唔靚。不過咧好過以前啊咁樣咯，即係好多時即係自己練習下咁樣啊，咁有時去睇下公餘場咯啊，我哋近時有公餘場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而家咁㗎，近時睇戲咧有頭等。首輪播映，即係最靚嗰啲戲院、最貴嗰啲戲院，第一輪新戲咧就喺嗰度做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做完咁耐咧，就去二輪戲院，二輪戲院咧就平啲嘅，咁仲有啲更平咧，有個公餘場5點半放咗工俾你去睇嗰啲好平嘅。咁所以近時咧好多等級嘅，唔同而家一律過咁樣。咁我哋有時咪〜細路仔冇錢啊，梗係睇公餘場啦。大師兄，你喺聖馬太讀書嗰陣，有冇啲難忘嘅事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？嗱，難忘嘅就係好多，但係咧唔係一定出類拔萃、好驚人嗰啲難忘。難忘就係一個好充實嘅時間，好充實嘅幾年。呢幾年咧就點解咁充實咧？就好多謝啲老師啦。當時我哋嘅校長唔係叫校長啊，當時聖公會喺香港只係得5間小學，有一個總校長，而每間學校嘅校長咧叫主任。阿何永元主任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主任，好嚴㗎，好嚴。但好有愛心嗱，所以好妙，一個好嚴但好有愛心，你埋去唔驚嘅，係親切嘅，但係又要敬畏嘅，咁所以你就變咗聽教咯，你又唔會憎佢話哇乜咁惡死又冇，哇真係好覺得係要受訓要受教嗱，我哋嗰時都肯受教啊，咁但係老師咧係嚴嘅，有愛心嘅。咁我哋咧就唔止係淨係返學㗎，我哋同老師嘅接觸好密切嘅，尤其我即係我好感激啦。當時唔知點解我會又選咗我做督察長啦，又班長啦之類啦，咁所以我比較同先生更加接觸多咗，同埋做咗好多。幫先生走來走去做嘢嘅機會啊，咁所以又都學習咗好多嘢，唔係自己課本嘅嘢，即係做人嘅嘢啊，做嘢嘅嘢啊咁樣，亦都學咗好多。咁所以喺聖馬太嘅難忘咧，就唔係1-2件事，係呢個整個幾年間嘅事整個幾年間嘅事。咁不過有一樣好特殊嘅咧。呢個真係好特殊。咁1949年咧，就教會咧就喺聖馬嗱，我嗰陣時唔係叫聖馬大小學㗎嚇，
我哋嗰陣時叫做聖公會荷里活道小學㗎，咁就教會喺嗰度就開咗呢個聖馬太堂，1949年。咁我哋所有即係有班學生啦，就做詩班啦咁樣。咁嗰時係我第一次咧，就參加咗教會一個正式嘅崇拜着詩班袍嘅一次，就係嗰啲藍袍白袍咧第一次着。咁亦都第一次喺嗰度守聖餐。咁仲有一次最妙嘅咧，就係完咗之後，咁我就幫主教咧，同佢拎佢個籃，陪佢去坐車。咁所以我第一次一個人同個主教一齊行，同佢傾偈。咁呢個就係我難忘嘅。而呢個主教咧，後來封我做牧師嘅主教嚟嘅，咁樣。咁所以呢個你話好難忘，就係呢個好難忘。我49年已經認識個主教，同佢一齊行，一齊傾偈，幫佢拎嘢。估唔到咧，都唔係好耐，就十幾年後啦，就佢封我做牧師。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好難忘嘅。咁喺你嘅學生時代，邊位老師對你嘅影響最大呢？嗱，其實咧真係第一個影響咧，唔係某啲特別嘅嘢，而係咧你同佢接觸過嘅咧，都會受佢影響。所以越接觸多嗰啲咧，梗係越響最大噶啦。就唔係話邊個特登有咩嘢同我有咩就係，越接觸得多嘅影響力越大越多。咁當然係何主任對我影響大啦，但係最大嘅咧當然係同我接觸最多嘅三位先生。有3個人同我接觸最多嘅咧，就第一當然係陳淑賢老師，佢係我小5、小6嘅班主任，而且係我做班咗，所以我同佢接觸好多，同佢做好多嘢。而且我哋經常去佢屋企，咗就有時我自己去，有時成班同學去，咁所以咧接觸得好多，所以佢對我嘅影響當然係好大。第二個咧就係周敏老師，周敏老師咧就唔係一個班主任，佢係教唱歌、教呢個工作勞作啊嗰啲嘢嘅。就跨班嘅，所以你年年都見到佢噶，因為你年年都有音樂噶嘛。咁所以佢對我影響大，而且周敏老師咧，真係我哋畢咗業之後，成日都係同佢聯絡啊。所以周敏老師對我嘅影響好大，因為仲有咧，佢就唔止教音樂，而且我哋有乜嘢聖誕活動啊，有做話劇啊，又係佢編導嘅。我最記得一次去做話劇，我差不多先生我有份做嘅咁樣。咁所以呢啲咧喺練習或者話劇嘅時候咧，都多啲接觸，多啲分享，所以佢對我嘅影響亦都係好大。咁第3位咧就係黃志瑩老師，黃志瑩老師咧就教英文嘅，又係跨班嘅，所以幾年咧都喺度接觸。咁尤其個仔咧亦都係同學。所以成日都去佢屋企嘅，咁所以大家嘅接觸啊，嚟到聽佢嘅説話，學咗好多嘢。咁所以3位老師對我都有影響，但係其實咧就唔止佢3位，總之同我接觸過咧都影響到我嘅。大師兄，咁你覺得我哋作為馬太人要具備啲乜嘢特質啊？嗱，我就覺得咧，而家唔知係咪啊？我哋近時嘅校訓咧，就非以役人，乃役於人。我相信我喺聖馬太呢幾年學識咗、練習咗、實習咗。我喺唔知5年班定6年班咧，有一個獎，唯一個獎嘅啫，我冇第二樣獎噶啦，就係勇於服務獎。
同呢個校訓咧就好吻合。所以我哋做人咧最好聖馬太同學咧能夠勇於服務。我哋不嬲嘅教育都係咧，唔好理小我，係顧住個大我。我哋唔好顧住自己，係要顧住大家，而且係要服侍、服務，去幫人犧牲小我，完成大我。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嘅目標。我哋唔係只係顧住一樣嘢、兩樣嘢，係顧住大家，顧住整個社會、整個世界有大志。所以勇於服務唔即係當目前做嘅嘢，勇於服務又係希望整個世界和平安穩，人人喜樂。呢個係好緊要嘅。所以我希望聖馬太同學都能夠勇於服務，非以役人，乃役於人。多謝，多謝。多謝大師兄今日同我哋分享咗咁多珍貴嘅回憶，我哋一定會好好傳承聖馬太嘅精神。祝你身體健康，主恩滿溢。多謝多謝多謝你哋嚟希望你哋大家能夠本着呢種嘅精神發揚光大。多謝大師兄，大師兄。多謝多謝多謝。